突然間出現呢條片係做咩嘅咧？就係咁嘅，因為今日定尋日咧，我突然間收到個 message 啦，就一位觀眾聽眾朋友啦，咁佢就話好想揾翻以前我寫過嘅書嘅，咁但係因為好多都已經好舊啦嘛，買唔到，咁就想問我手頭有冇存貨，可唔可以賣俾佢？佢全部都要咁樣。首先好多謝，感動嘅，因為其實寫書嘅人係我好希望真係會有人睇自己嘅作品啦，即係我唔係 hea 寫為出而出，即係為咗我每一年書展我都一定要出書，咁所以我就出啦。咁所以其實每一本書我都真係超級俾心機寫嘅。咁而我知道而家其實越嚟越少人睇書啊嘛，咁所以仍然有人想睇翻我以前嘅書，我係好開心啦。咁所以我就嗱，今年我會出書啦，因為其實事隔好多年噶啦，已經好多年冇出過。咁今年我會出書，咁我覺得趁呢個我就嚟會出書嘅日子啦，都仲有差唔多唔夠半年啦。咁就想介紹下、回顧下以前究竟我出過啲咩書咧？即係我知道有啲朋友好熟我嘅，但係有啲亦都係唔熟啦，可能新識我啦咁樣。咁其實我細個咧已經係好中意寫嘢，咁而我嘅作文嘅成績都係好好嘅，我唔係全部成績都好好啊，但係中英文作文其實我都係名列前茅嘅，咁亦都我作嘅文都有俾老師攞去參加比賽啊，不過冇贏嘅。咁但係後尾我過咗加拿大讀書，就有一次喺 high school 嘅時候攞咗我嘅英文作詩啊，即係作 poem 嘅比賽，我就有攞到個優異獎咁樣嘅。咁所以我好中意寫嘢啦，由細到大，所以就唔係話我唔寫開嘢，但係為咗要出書而出，而係我真係好喜歡寫嘢。其實我好細個已經寫好多嘢，不過當然係冇面世啦。咁我過去咧出咗幾多本書咧？睇下先，我出咗5本書嘅。咁咧，我都要答埋嗰位朋友啦，或者有其他朋友就係我其實好多都冇乜存貨，所以就未必可以佢話賣俾佢，即係未必全部都可以啦。咁部分有一本我係 keep 得多啲嘅，就應該足夠可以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咁但係其他啲就真係冇啦，真係限量得好緊要啦。我第一本書出嘅就係呢本叫《凹凸男女》，當時我就喺新城同阿 Bob 啊有個一齊做嘅節目嘅，哇簽咗名嘅喎，呢個原來我哋咁以前我哋有一個節目叫做《好男好女》嘅，當時佢未紅啦吓，咁而家已經係第二個世界啦。咁但係我哋做得好開心嘅，嗰個節目都係講啲男男女女嘅嘢。咁佢嗰時仲有少少頭髮，嗱少少，我幾後生，青春啊！咁呢本就係我哋第一本，因為嗰陣時嘅節目都幾受歡迎，咁所以出版社就叫我哋出咗一本，即係講男男女女嘅。有我都唔記得咗幾多條題啦，50條題，但係有我哋男仔同埋女仔唔同嘅睇法對同一件事。咁呢本係我第一本散文嚟嘅，就冇存貨，我得翻最後2本，所以就唔可以攞出嚟。第2本啦，就我自己出㗎啦，都係講啲男男女女嘅嘢，叫不要大女人。咁就係講2個 meaning 嘅，第一就係你唔好大我啊，嗰個你唔好大啲女人，其實女人都好強大嘅。第二就係叫女人唔好太大女人啊，即係有時都要小女人。咁啊講下點樣做一個被喜歡嘅女人嘅散文嚟嘅。咁呢一本咧都冇存貨噶啦，最後一本。跟住我就開始出小說啦。其實我自己係好中意睇小說，但我知道好多人冇耐性，但係都係寫小說係我心願啦。咁所以第3本就係我嘅第1本小說。情人季節，咁呢本好難講添。呢個故事係虛構嘅，部分情節係真實，但係主要個故事係虛構。但係死啦，唔知點講添。當時呢本書嘅書名其實係有一首歌嘅，咁我係為咗呢首歌而寫咗呢本書。咁至於點解我會為咗呢首歌而寫呢本書呢？咁就唔講，自己諗。總之呢本係我第1本小說《情人季節》，咁呢本就係我 keep 得最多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可以話俾我知。我有比較多存貨，應該係足夠嘅。呢本我係 keep 咗好多嘅咁樣。咁跟住我第2本小說就係《無情花》。喂死啦！點解一講小說我咁難講嘅？《無情花》係整個古仔都係真實嘅。但係我將啲人物改咗，因為唔想俾大家知係咩人。
我自己覺得好好睇嘅，好真實，亦都有啲唔開心嘅，有啲哀傷，但係亦都有啲感動嘅。亦都有啲甜蜜嘅。咁當年其實我填詞，我填過幾首詞啦，填過一首詞叫做《花無情》嘅。咁差唔多時候就出呢本《無情花》，都係一個自己好好有感覺嘅故仔，但係我應該短期內唔會再睇嘅。咁樣無情花，無情花我都係得翻，即係除咗呢本咯 extra 有2本，有一本咧我就之前借咗俾一個在囚人士睇，咁所以佢還翻嚟嘅時候側邊就寫咗啲 number。如果唔介意嘅，其實我可以將嗰本送出嚟嘅，如果有興趣睇嘅。最後一本啦，就係我嗰日喺同阿富二代做節目嘅時候講嘅嗰本，就係我同我老公嘅故事啦。那年我錯過的他，係由我哋好細個識，因為我讀中學嘅時候識佢嘅。我哋經歷咗好多，佢係我第2個男朋友啦，跟住我哋嘅感情係好好啦。咁然後我去咗外國讀書，因為嗰個年代外國讀書唔係好似而家咁容易聯絡，亦都貴好多嘅。咁所以我哋中間發生咗好多事，後來我哋冇一齊，我哋分開過好多次，又一齊，分開咗好多次再一齊。咁後來我其實留咗喺嗰邊做嘢嘅，冇翻到嚟香港。咁大家都經歷咗好多，就直到我哋翻嚟之後都唔可以再係翻埋一齊，但係心裏面都係即係對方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咯。跟住我哋經歷咗好多嘢，然後最後遇翻。咁然後我就想寫呢本書，當時我就揾佢即係攞好多資料，因為大家記得嘅嘢其實可能唔同嘅，有啲嘢我記得佢唔記得，有啲嘢佢記得我唔記得，然後我哋慢慢聯絡翻就咁咯。咁我而家嫁咗俾佢咯。經歷咗好多年之後，經歷咗好多年同其他人一齊，但係成日都個心裏面有佢喺度，但係覺得已經冇可能噶啦，但係到最後就變咗而家咁啦。就係咁啦，咁呢本書就係我哋嘅故事咯，即係由我哋開始到分開到相遇，個後記嗰度有少少即係講埋當時嘅小結局啦。咁嗰陣時當然未結婚啦，因為啱啱先遇翻啫嘛，就係咁啦。咁呢本就係我最後一本小説。我今日起痰啊，對唔住，我今日超忙，忙咗全日係冇停過，鋪頭超多人，超多 booking，咁所以我都有少少飲水嘅時間都冇。咁我就出咗呢5本書，咁呢本之後我就停咗啦，因為由呢本咧，我出呢本嘅時候其實有出電子書，因為開始冇咁多人睇實體書。咁而之後我亦都開始好忙啦，開始救咗好多貓啦，因為我隻貓走咗，我好大打擊啦。咁我開始做動物義工啦，咁我就開始冇寫書啦，掉低咗好多嘢。其實即係一路都冇心情去 pick up 翻啲嘢，咁直至到今年，我就覺得即係大家其實叫咗我寫鬼故啊，寫一啲靈性嘢，叫咗好多年，我都好似唔係好想。咁就到今年終於的起心肝就寫啦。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你係明明中意嘅，唔需要諗有冇人買或者幾多人買。如果中意嘅就去做咯。咁而好彩，之前我出呢幾本書其實真係賣得幾好，真係幾好嘅，即係出版社有錢賺嘅。咁我希望今次我出呢本書，即係我第一次寫靈性嘢，比我想像中難好多。因為我會寫一啲世界各地嘅靈異傳聞啊、都市傳說，然後用我靈性角度講我嘅睇法，然後會楞一啲我平時靈性工作嘅 case。哇，原來超難做，超難寫。首先你揾嗰啲都市傳說、靈異傳聞係要用好多時間啦。我甚至要上埋啲即係我唔識嘅話，即係西班牙文嘅網頁去揾一啲可能比較偏遠啲地方嘅都市傳說，然後點樣演繹翻出嚟呢個故仔，然後點樣楞翻我平時做嘅嘢呢，令大家容易明啲呢？哇，超難啊！我有啲後悔，但係 anyway，我而家努力緊嘅，咁都希望到時我出呢本書嘅時候，你哋係會支持嘅。係啦，我今日好殘啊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全日冇補過妝，但我都唔理啦，我當你哋好熟噶啦。呢隻咧就係短短瞓緊覺嗰隻咧係醒醒，就係以前我水晶鋪嘅貓嚟嘅。咁後尾因為疫情啦，咁好多時都圍封，我好驚佢哋會俾人圍封咗，翻唔到去餵佢哋。咁後來就帶晒翻嚟。咁佢哋自己係一層嘅，因為我一棟村屋嚟嘅，所以好大負擔。咁所以佢哋全部年紀都唔細噶啦。我啲貓而家大部分都有10歲以上，咁就翻嚟退休咯。咁而家我就陪緊佢哋，轉頭就出去食飯。咁我介紹完呢啲書，希望嚟緊我出書，大家都會支持，就係咁啦。
咁講完，食飯，拜拜。